有人問我老師你呢個頭髮係咩頭？咁我可以話俾你聽啦。我呢個頭髮咧就係我追求自己嘅頭髮，即係2日瞓覺之後嗰個凌亂頭就係我最中意，永遠都唔係咁成功咁樣做到。好啦，洗牌啦，睇下你哋邊個行先。處女5月就嚟到，呢個凌亂尾咧，我覺得都幾得意嘅，唔緊要啦。呢個追求到又好開心，追求唔到又一樣咁開心。挑戰陳奕迅，究竟邊個凌亂啲咧？哎呀，處女座你啲牌跌咗咯。Focusing is key。咁有啲朋友咧就問我點解老師你唔講姻緣，唔講桃花啊？咁春天係咪要講下咧？咁 Focusing， 佢話 I can handle setbacks and use them to grow. Focusing helps me to achieve everything I desire。咁如果你 desire 嘅係桃花，我哋而家咪要講桃花咯。但係如果你 desire 嘅係另外一啲嘢，又唔可以勉強去講桃花嘅喎。睇下啲牌點講。咁啊，啲牌會我諗會帶住我哋去嘅。27號啊，9號係你幸運號碼啊，處女座。Focusing 啊，5月你一定要焦點好正確、好清晰。你要嘅係咩咧？你想要嘅嘢 ，desire 嘅嘢，你點樣去將佢變成你嘅3D 嘅現實咧？就靠你嘅 focus， 靠你嘅焦點。如果你嘅焦點係令到佢可以幫助到你去令到所有你想嘅嘢變成現實咧，你有啲嘢拉住你都會拉唔到，有一啲負能量嘅嘢令到你唔可以成長嘅都會排除萬難咁冇咗。8個金幣，咁即係你係好努力工作㗎處女座。喺努力工作之下，你係去為咗你想要嘅嘢，所以唔可以夾硬去當一個 love reading 去做，睇下你哋嘅浪漫。睇下出嚟睇點嗱。如果 love reading 就傷心啊，3把寶劍插住個心，因為工作所以傷心，因為工作所以冇得去戀愛，定係工作令到你好傷心？睇落去9個金幣有8到9，即係話你喺呢個月之內咧，5月啦。by the way 呢個 theme 咧，呢個主題咧，我決定用一首另外一首我寫個叫做《回頭感情永不老》，咁咪可以 tie into 所謂嘅桃花或者所謂嘅愛情咯。唔係所謂嘅愛情係愛情嚟噶啦。Strength 喺咪度？你睇下你幾堅強，同隻獅子一齊咁樣嘅牌咧，咁樣嘅陣容咧，咁就好有趣啦。處女座，你要離開呢個3把劍插住你把心嘅傷心咧，係 crucial 嘅，重要嘅，因為有3把劍插住你個心度咧，即係你個思想牌咧，令到你咧冇辦法成長，令到你有 setback 拉住你，咁你就努力工作 ，which 係件好事嚟，係件好事嚟嘅，因為你努力工作咧，你就越嚟越有呢個堅強對抗你內心嗰隻獅子，內心嗰隻 beast， 你可以打開佢嘅嘴，塞你隻手落去，佢都唔會咬你嘅，因為你係用呢個堅強係用你嘅工作、你嘅內心、你嘅溫柔、你嘅愛心去做出嚟嘅，而唔係夾硬真係打開佢嘅口。你夾硬打開佢嘅口，獅子就或者獅子座就嚟咬咗你處女座一啖啦。呢個係呢個獅子座嚟㗎，呢隻牌呢個係獅子座嚟㗎，所以你個 major arcana 係獅子，所以我唔知獅子座係咪你呢一個閱讀嘅另外一個主角啊。但係好啊，最好就係你攞到9個金幣，嗰個金幣係已經達到一個地步，唔係淨係錢嘅關係，係好悠哉游哉，好自由，可以自己決定下一步點走，有點點孤獨，但係嗰種孤獨唔係唔好嗰種孤獨。我成日都強調孤獨可以係好開心嘅一件事嚟嘅，我好中意孤獨，即係話可以好有自主權，可以掌握到自己嘅時間去做啲乜嘢，呢個係做到嘅。我前幾日我自己同自己算咧，我都攞到呢張牌，我就好開心。好似琴日啦，應該係，因為我問一件事咁就，佢彈咗呢張牌出嚟，我自己可以決定，我自己開心，自己自主，因為我決定唔到啊嘛，咁啊揾牌去幫。處女座，你嘅5月咧，你要放棄你啲傷心啦。如果傷心係你嘅糊塗咧，睇落似咧，咁你就要排除咗佢啦。你排除咗佢嘅方法咧，就係努力工作。你只要努力工作，咁講完工作，你跌咗2次牌啊，處女，你小心啲，你今個月會跌2張牌，你唔好真係跌2次就好啦，因為咁樣可能會有傷害你嘅身體嘅。你就係用呢個8個金幣嘅工作嘅能量咧，去令到你啲傷心走，然後達到你個9個金幣嘅悠哉游哉、開開心心、自由自在。最重要嗰樣嘢就係獅子座又好，或者係你真正嘅自我嘅控制、自我嘅堅強又好，呢個 Major Arcana 係令到你可以得到最終嘅睇幾好禪、好開心嘅一種 focus， 焦點好正確、好開心、好成功地得到你所想要嘅，無論係永不老嘅感情，定係你選擇啦處女座，因為你得到啊，恭喜晒！